今日嘅另外一個新嘅內容，大智度論有啲咩嘅特色？其實呢個亦都可以話係好值得大家學大智度論嘅原因嚟嘅。咁呢度我都淨係抽一啲重點同大家分享啦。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大智度論其實佢係涵蓋咗唔同層次嘅佛法內容嘅。無論你係淨係諗住個人解脫、修聲聞㗎，定抑或你諗住係行菩薩道嘅話咧，其實喺大智度論入邊都可以揾得到一啲相關嘅內容。咁但係咧比較重要嘅就係大家會見得到我呢一度手寫咗兩個提示啦，就係大智度論入邊咧，佢一方面係有展釋咗大乘佛法一啲比較深奧嘅地方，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佢亦都有展述咗如果我哋真係要行菩薩道嘅話，究竟點樣去實踐？呢兩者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嘅，大家可能聽過佛門入邊有4個字叫解行並重，有冇朋友未聽過？都聽過嗬。行其實就係實行或者實踐啊，解咧你話係了解都啱嘅，但係準確少少，你可以話其實係比較偏理論上嘅嘢。似咩咧？我舉一個淺白啲嘅例子咧。如果你本身係唔識炒餸嘅，即係唔識煮嘢食，然之後你要開始煮，你係咪就咁行埋去個爐度開鑊開火落油就得嘅咧？好容易出事噶嘛，係咪？如果你本身係唔識煮餸，或者至少唔識煮某一道菜嘅話，咁你會點啊？以前可能係睇烹飪書啦，跟住而家電腦科技咁發達，你可能係睇 YouTube， 係咪？咁所以你睇書又好，睇 YouTube 又好，其實你係學緊啲咩？學一啲知識、一啲理論咯。呢個其實就係解啦，明白嘛？理論啊、知識呢一啲咧，其實就係屬於解。跟住你行埋個爐度，開始跟住個食譜或者跟住嗰條片嚟到去煮咯喎，咁呢個就係行啦，你真係去實踐佢。所以解行並重其實就係講緊你兩個唔同嘅面向啦。但係呢兩個面向都重要嘅。你睇完食譜之後，你唔煮，咁嗰道餸會唔會出現嘅咧？唔會。你會唔會飽嘅咧？都唔會噶嘛，係咪先？調翻轉頭，我哋啱啱講啦，如果你係完全唔識煮，跟住你又唔去學、唔去睇嘅話，直接埋爐去嘅話，除非你好有天分啦。如果唔係嘅話，可能你唔知煮咗啲咩出嚟噶嘛，係咪？冇炸咗間屋都偷笑啦。咁又係冇可能齋靠煮嘅。咁而連結翻呢一度，我哋想講啲咩咧？其實大智度論咧，佢一樣係俾咗解嘅嗰一邊，亦都係提供咗行嘅嗰個面向。咁但係大智度論佢作為一本佛教入邊好重要嘅書咧，佢就唔係淨係講一般嘅知識，佢直情係教我哋點樣嚟到去觀察思維呢個世界嗰個實相係點樣樣。因為以佛法嚟到講，如果我哋去認識呢個世界係唔如實嘅，係不如實嘅話，其實我哋嘅行會有啲咩風險啊？歪咗咯，冇錯啦，唔會歪咗咯，係咪先？可能以為自己修得啱，但係實際上可能係越修越錯嘅喎，係咪？所以其實龍樹菩薩或者其他嘅佛菩薩啦，佢哋嘅教學係好有道理嘅，就係先教我哋正確嘅嗰個方向係點樣樣，話咗俾我哋知先，就好似俾咗一張啱嘅地圖我哋，俾咗地圖先，咁然之後咧，你要行山，你揸住地圖都唔夠噶嘛，你真係起步啦去行。咁所以我呢一度就有寫住係深觀同埋廣行兩邊都有嘅話，先係圓滿。其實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解行並重咯。咁但係大智度論佢就唔係淨係講咗大乘嘅佛法嘅。見唔見到第三個方框寫住咩啊？頭嗰4個字，三乘嘅共法。咩叫共呢？共即係共通嘅意思，共通嘅。三乘咧，其實就係指緊佛啦，或者菩薩啊，呢個都係同一個層次啦。我哋將佢歸納嚇，佛菩薩係一個乘，跟住聲聞嘅係一個乘。所謂嘅聲聞就係阿羅漢啊，或者係須陀洹啊、斯陀含呢一啲聲聞4果啦。咁呢個係一個乘啦。咁仲有第3個乘係咩咧？大家知唔知？緣覺。係啦，緣覺或者有時我哋叫辟支佛啊，有冇聽過呢個名啊？辟支佛係啦。咁呢個就係所謂嘅三乘啦。咁咩叫三乘共法咧？就係講緊其實修行人，無論你係想成為阿羅漢、想成為辟支佛，定抑或成為佛陀嘅話，你都有一啲共通嘅修行內容嘅，你都有一啲共通嘅修行內容。呢個就係所謂三乘共法啦。咁嗰個內容係咩啊？其實就係般若咯。其實就係般若咯。所以我哋下一個單元就會先同大家去分享究竟咩係般若。咁但係呢一度更加重要嘅係啲乜嘢嘢咧？就係大智度論佢其實好善巧咧，話聲聞嘅教法啊，我哋要唔要學嘅咧？如果你係諗住行菩薩道，我諗住成佛嘅啲聲聞嘅嘢，例如四聖諦、12因緣啊，姑且我哋咁樣二分咗先啦嚇。你哋覺得需唔需要學嘅咧？要點解？嗱，你唔好望住我嗰個講嘢就講要啊，你自己真係由心而發，點解要學咧？
係初基礎因為你學咗，你先知道即係呢個因緣可點通過因緣了解咗成佛嗰個道，你先可以修啊。頭先我都聽到有朋友講話係個基礎嚇，佢唔一定係基礎嘅，佢哋可以貫通嘅。但係我哋可以由另外一個角度嚟到思考翻，以我哋而家所認識嘅阿羅漢，例如啱啱歸敬偈度有出現過舍利弗尊者啊、須菩提尊者啊、阿難尊者啊、迦葉尊者，呢啲都係阿羅漢嚟噶嘛，係咪？我想問呢啲阿羅漢其實係跟邊個學㗎？跟佛陀學係嘛？跟釋迦牟尼佛學。咁你諗下啦，如果釋迦牟尼佛冇出現，甚至乎我哋講無量劫以來呢一班嘅弟子都冇緣親近過釋迦牟尼佛，哪怕係佢過去世啦，都冇親近過，冇跟佢學過嘅話，咁呢一班人，呢班修行人，佢哋最尾有冇可能成為阿羅漢呢？冇噶嘛，係咪？所以啦，我哋會見得到，其實就算係阿羅漢，佢都要靠佛陀教導先至可以成就佢嗰個修行嘅果位嘅。咁我哋而家個思維試下調翻轉頭啦。如果我哋係諗住成佛，係諗住行菩薩道嘅話，咁我哋教人啊，係我哋必須要有嘅一個環節嚟噶嘛，係咪？冇理由話成咗佛，跟住我閂埋門唔教啦，係咪？冇可能噶嘛。咁如果我真係諗住要打開門教人嘅話，係唔係淨係教菩薩嘅咧？你諗翻頭先個例子就知啦，係唔係淨係教菩薩啊？唔係嘅喎。其實如果有人話我淨係想成為阿羅漢咋，我唔係諗住成佛成菩薩嘅，你要唔要教佢啊？要嘅喎，係咪？乃至於如果我哋睇翻阿含經嘅話，甚至乎有啲人佢根本冇諗住行佛教呢條修行嘅道路啊，佢淨係有緣遇見釋迦牟尼佛啫。但係釋迦牟尼佛都會點啊？可以同佢好好咁樣傾到偈嚇，令到佢之後嘅生活係可以過得更加好，更加幸福美滿。所以啦，個重點係咩呢？如果我哋真係諗住成佛嘅話，我哋需唔需要儲多啲資糧啊？要嘅喎，而且呢啲資糧係咪淨係要嚟幫自己啊？唔係啊，更重要，其實呢啲資糧係要嚟幫其他人噶嘛。啱唔啱啊？因此咧，我哋就明白，大智度論點解佢都要講埋聲聞嗰邊嘅修行內容啊？就係因為以後我哋有機會要教其他眾生噶嘛，係咪啊？咁所以你應唔應該要識啊？其實要嘅喎，係咪？其實係要識嘅喎。呢個其實亦都同摩訶呢個字有關係啦嚇。我哋第一堂嘅時候有講解過啦，大智度論嗰個大啊，其實即係摩訶。喺大智度論入邊，其實佢就有解説到嚇。其實呢一個大字咧，你可以拆分做兩個特質嘅，一個就係嗰個量啊比較多，另外一個面向咧就係個品質咧比較勁一啲啊，殊勝一啲。咩叫個量係比較多一啲咧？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叫得大嘅話，你涵蓋嘅範圍係好窄定好闊㗎？闊㗎啦，係咪？闊到點咧？你要闊到可以冚埋我哋所謂聲聞乘或者小乘嗰啲內容，甚至乎係冚埋人天乘嗰啲內容啊！呢個就係嗰個範圍係好闊嘅。咁但係咧，點解又會話係個品質上面係好殊勝嘅咧？因為如果你淨係涵蓋咗聲聞或者甚至乎人天乘嘅內容嘅話，咁其實你同佢哋係冇分別㗎嘛？啱唔啱啊？你總係有啲嘢係同佢哋不一樣嘅，就好似邊部經話我哋其實行到半路，你諗住坐低唞一唞，跟住佛陀話你行咗300由旬咋，你後面仲有200由旬。有冇朋友聽過呢一個故仔啊？係啦，法華經嘛，係咪？其實後面嗰個路係咩啊？就係大乘同佢哋唔共通嘅地方咯，係嘛？所以大家就明，我哋本身如果學大乘嘅話咧，其實係應該要展現呢兩個嘅特質嘅。嗰個量係要大一啲。其實呢個量唔一定係佛法內容添啊，係可以指埋我哋嘅心量啊。有時其實我好心痛嘅就係明明係佛教徒，但係有時如果一聽到對方可能係學某一啲我哋所謂聲聞嘅教學嘅時候咧，佢就你呢啲咁嘅人學埋啲咁嘅嘢，你點解唔發大心啊？跟住就開始去批評人哋啦。但係你諗下，其實如果我哋把握翻啱啱所講呢一個，你涵蓋面要夠闊嘅話，你咁樣去批評人，其實好唔好嘅咧？唔係咁好啦，係咪？我哋話要唔對立、唔分別喎，你反而喺度對立緊，係咪？咁所以我哋自己個心胸啊，我哋嘅氣量其實係應該，如果學佛嘅話，應該要廣大一啲嘅。除非佢真係學錯嘅啫，係咪？咁另外一方面啊，但係我哋亦都知道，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甚至乎其他人變得越嚟越好啊，可以超越得到啊，呢個先至真真正正係大乘。所以記得大智度論呢一啲內容，其實佢嗰個特質係正正提示咗我哋嗰個修學方面嘅一啲心態或者觀念嘅嚇。千祈唔好越學越小氣。如果你發覺你自己嗱，唔好睇人哋啦，睇人哋嘅話都好容易變得小氣嘅，睇自己好啦。如果你覺得點解我學咗佛一段日子，但
但係越睇啲嘢越唔順眼嘅話，咁你就知道係咪學啱啊？唔係啦，可能係有啲嘢學錯咯。請問含容大、殊勝大咧，響大智度論出自邊一度嘅？因為導師大乘不共法係以含容大、殊勝大咧，作為一個標準咧，我想知個出處啫。我自己睇大智度論嘅時候，即係原來導師好大機會係參考咗大智度論嗰個解釋，因為大智度論佢就係解釋摩訶嘛，咁所以佢就係有講到呢一個大智原來係含有呢啲嘅特質。卷3啊，係因為般若經嗰度佢有一句叫共摩訶比丘僧，咁所以大智度論卷3就解釋共係咩意思啊，摩訶係咩意思，入邊就提到大多同埋勝呢3個